熱血製造最強頻道 passiontimes.hk。港共政權警察對我哋私人一切暴力，將會喺全世界嘅眼中留低一個不可磨滅嘅污點。政治本土起义，主持黄杨达、郑松泰、陈食。2014年12月9日，热血政治继续同大家本土起义啦。咁样咧，今日有陈四啦、柏杨啦，同埋我黄杨达嘅咁样。咁以后个 Sophia 又唔同咗喎，咁样。咁就今日就嗱，今日系12月9日，星期二啦。而家係8:04啦，咁樣。咁喺呢個日子咧，就呢、這個鐘數咧，就係、是李思煙咧，就喺旺角咧，哇，好嚴重啊！呢、這個行動，佢就喺旺角，佢就喺旺角發起一個反鳩污行動，旺角遊行喎，嗰啲咁樣。咁係呢個係你講一講佢嗰個講法。佢個講法就係話，佢話見到香港有啲不法嘅分子，就煽動一啲低智嘅人士同埋市民喺旺角。咩話低智嘅人士？係啊，低智係啊，真係邊個智啊？智力嘅智。低智人士係，及埋市民走到旺角街頭，去對所有嘅店鋪作出黑社會式嘅滋擾，極度呢、這個字唔識讀喎，真係死火啦又。係啊，你咁多字唔識讀啊？真係好多字都唔識讀。極度呢個咪昂字嚟㗎？係咩？佢括弧嘅，因為感字下面有個心字喎。喂，係咪亂碼？你繼續啦，極度乜乜啦，極度乜乜啦，極度乜啫喎。錯字，發出呢個字，發出鳩烏咁叫，並且自稱為嘟鳩烏。呢個嘟字就同嗰個字死咗，真係唔識。呢啲低字同埋騷擾式嘅行為，唔單止係無聊，而且係破壞法紀。我哋正義嘅香港市民對呢啲罪惡係唔會縱容同埋姑息嘅。我哋要站出嚟向呢啲犯罪分子說不。要求香港警察嚴正執法，將呢啲不法分子繩之於法，保障香港市民同埋商户嘅生活權益，唔會俾呢啲鳩烏嘅人破壞。咁就今晚佢哋會喺太子嗰邊嘅一間聖公會嘅基榮所嗰度集合。咁跟住咧，遊行去邊度啊？遊行佢遊行咧就係、是、由呢、這個旺角嘅永隆銀行去到呢、這、一個即係始創中心對面啦。咦，佢冇寫到遊行去邊度喎？原來喺邊度？冇終點嘅。冇啊，冇噶，冇噶。漫無目的咁。佢就歡迎大家用呢個藍色為主，咁就帶藍絲帶同埋帶藍遮。藍絲帶同埋藍遮咁樣。咁佢有個電話查詢嘅，好得意嘅，打去咧係個係秘書台。你打個電話去嘅。係啊，我都俾。你都想去，你都想參與。我想睇下會唔會有錢收。但係唔可以參與喎，大佬。我問下有冇錢收。喂，呢、這個真係好。好可怕嘅行動，反對購物嘅行動係咩意思呢？即係反經濟，你都係係咯，你反對經濟發展，反對消費，反對資本主義，呢個咩意思呢？係咪先？點可以咁樣㗎？資本主義。喂，你點解我唔明白李思煙或者你哋呢啲藍絲帶，點解你哋唔好好認清個目標，對準個對象咧？你點解揾啲小商户嚟到搞呢？我唔明白你哋喎，你人哋去購物做生意，即係去消費咁樣。如果冇我哋去消費，你哋一早就玩完啦，一早完蛋啊！係一早完蛋啦！你哋係咪先？香港人就係靠我哋消費，我哋都仲要唔係外人添喎。香港人自己都香港自己消費，咁你內需係咪先？我哋刺激內需，如果我哋自己人都唔消費，我哋靠咩人消費呢？係咪？如果我哋唔消費，一早就完蛋。你哋係咪？你哋所以而家竟然走去搞個遊行，搞個活動，係反對人哋去購物嘅，呢個真係唔能夠理解。你對唔對得住購物之母啊？你夠唔夠購物之母？你唔記得咗購物之母咩？而家個上電視喺度講話，我係鳩啊！咁樣佢係鳩烏之母。喂，鳩！我哋大家都係響應鳩烏之母同埋梁振英同埋梁振英話喂，大家多啲去旺角購物啦，咁樣我哋先去啫嘛，係咪先？咁你咁樣同梁振英唱反調，咁點咧？咁點咧？所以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不可思議，不可思議。同埋佢唔知呢個遊行有冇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喎。唔知啦，呢啲唔知佢啦，呢啲警察查啦，嗰啲咁樣，其實 check 到嘅，你上去嗰個有個網站，警察有公佈嘅嗰啲。但係反購物呢、這個，即係反購物呢個真係好，係咯，令到人好點講啊，即係好心寒啊，我覺得。
你香港會有啲咁嘅人嘅？咁苦行僧嘅，突然間件事，唉，好心寒咯、啊！倒抽有涼氣，喂，啲人搞亂香港，搞亂香港嘅經濟，香港社會就係靠大家去購物、去消費嚟維持。香港係一個購物天堂，你喺購物天堂入邊反購物，咁點搞咧？香港仲係我哋認識嘅香港咧，我哋係咪要保衞香港咧？同埋我理解唔到點樣可以反購物？點解保衞香港嗰啲咩咩？佢咪保自戀？唔係啊，周庸嗰啲咪有幾個咩保衞香港嗰個聯盟嗰啲？點解你唔出聲咧？搞個簽名係你先愛港之星，你咁愛護香港，點解唔出聲去譴責呢啲咁樣嘅行為咧？咁樣係仲要係仲要係自稱係正義聯盟呢啲人嗰啲咁樣，我覺得好過分咯。我覺得好過分咯！你有本事你咪申請禁制令，旺角唔准購物咯。都好喎、啊。你咪申請個禁制令，以後旺角係唔准購物嘅嗰啲咁樣，係啊，咁咪大家唔去。但係佢咁樣喺個 Facebook 咁跳出嚟，會唔會有人話佢不誠實使用電腦㗎？拉佢。佢唔知喎、啊。有犯罪意圖。個證據都係佢張相㗎，但係。佢唔知喎、啊，佢我唔知呢條罪係點樣定義，但係即係我覺得反購物呢個行為真係好過分。咁但係亦都證明咗一樣嘢，就係話大家做嘅嘢係啱㗎咯。大家做嘅嘢係正確嘅咯，係咪先？咁係喂，你咪引到喂，其實嗰個效果比起之前呢、這個咁樣嘅唱紅打黑嘅效果更好啦，係咪先？哦，係喎。唱紅打黑佢你都係想惹呢啲人出嚟引佢哋反共產黨，咁但係你自己去扮共產黨真係好難受噶嘛。好難過。咁你而家正正經經出嚟購物啫嘛、你正正經經出嚟鳩烏係冇人應該理論上係冇人可以阻止你嘅喎、你只要真係購物咪得咯。我晚晚都 keep 單嘅，我想講，豪大大，我梗係啦，我晚晚都 keep 單，又堅又買嘢噶，每個地方我係買，我喺報紙買本《熱血少年》，我叫報紙行開單俾我，證明我真係買，手寫單吸引，係啊，證明我真係嚟買咯，大佬，大家保障翻自己都要，你而家購物都好高風險噶嘛，係咪先？你為咗保障自己，你都買定啲嘢有單有。喂，差唔多，你話香港嘅本土運動興起都係嚟自購物開始，就係、是、可能李嘉義嗰張人民幣 DNG 嗰個開始喎。都係嚟自買嘢。唔係嗰個唔係我發起嘅，我嗰個陳去嘅，你唔好講到好似我搞咁樣。咁呢個鳩都唔係你發起嘅。唔係，梗係我發起啦。而家邊有嘢我發起啫？咁樣係即係去到呢個階段，仲邊使人發起啫？購物呢啲嘢係咪？所以係證明咗鳩係有威力咯。你睇李思燕嘅反應，我好期待今晚即係究竟李思燕嗰個遊行會搞成點？點啦嗰啲咁樣係，喂我哋係咪最好你就最我最希望你聲勢好大，我期望好多人參與。如果你唔夠人嘅話，我哋想參與添。如果你聲勢好大就好啦。如果你好多人有一兩千人，哇！你最好就幾萬人喺個旺角嗰度行嗰啲咁樣，咁係咪先？咁你成個旺角俾你佔領曬，咁咪真係冇人購物喎。咁咪證明咁係啦。你最好你有幾萬人一齊去遊行，塞住咗成個旺角咁樣，咁但係啲人冇辦法購物。潮聯小巴司機即刻跪低。係啦，嗰啲咁樣。喂，你搞到潮聯都今朝都喺呢個唔知咩電台嗰商台都喺商台嗰度同佢講，喂，俾個生路嚟行下啦，嗰啲咁樣。呢個又係值得講嘅。雖然就係其中一個司機走出嚟講，就係話，喂，各路英雄俾條路嚟行下啦，嗰啲咁樣。喂，我都今朝見到，咁我上緊庭啦，我約略立到呢單嘢啦。我立到呢單嘢嘅時候，我都諗住就係話，喂，會唔會又有人走出嚟講，就係話，唉，都話要對準嘅政，都話要對準嘅政權㗎啦。你而家影響到啲基層啦，影響到啲小商小即係嗰啲叫咩啊？即係打工仔啦，揾食啦咁樣啦，工人階級啦，哔哩吧啦乜乜乜乜咁樣。咦，吃驚地！我今日睇咗成日冇人講呢啲嘢喎。是冇人講呢啲嘢喎，即係個小巴司機走出嚟講就係話：喂，你哋搞就搞潮聯啦，你哋搞個會啦，你唔搞我哋啦，即係佢大概都係咁嘅意思啫嘛。即係話，喂，生意又跌咗幾多成啊？佢話跌咗幾多成啊？一成多啊！生意又跌咗一成多啦！你哋咁樣搞真係唔得啊！不如喂，其實都係個會搞啫，唔關我哋事啊，唔好搞我哋啊嗰啲咁樣。喂，我心諗，如果咁樣出咗嚟講嘢之後，係咪又會有人走出嚟講，同大家講就係話：喂，咁樣。搞法，喂，搞到啲工人階級啊，搞到司機啊嗰啲咁樣，喂，不如對準翻會，點撚樣對準咗會啊？你教我啦，你教我啦。又係話沒有誰比誰高尚、啊，係咪先？你教我點樣對準咗會先？點樣對準潮聯先？係咪先？揾個註冊登記人出嚟打佢一身啊！唔通
搞得咁噶嘛？會揾個 logo 出嚟，跟住推骨牌推冧佢啊？係咪先？你又話對準對準嗰、那個嗰、那個嗰、那個會啦，又或者有啲人上升啊，講過又話對準嘅政權啦，咁樣你同摩西講啊，屌你老尾！你唔肯同摩西講，摩西一嚟就放火燒船啦，你睇第一下就嚟啦，跟住上帝仲嫌佢慢啲，屌你老母等我嚟啦，仆街冇撚啲蝗蟲飛出嚟，點撚親似樣噶？點似恐怖襲擊啊嗰啲咁樣？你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呢、這個係我唔知啦，即係有幾個因素啦。第一就係潮聯霸住咗條路好耐啦，但係即係嗰啲小巴我講，即係個小巴霸住咗條路好耐。呢、這個私家係霸半個世紀啦，霸半個世紀啦係嘛？係佢自己意思講，佢自己講出嚟，做意思講出嚟。咁跟住佢係咪意思佢係咪意思佢想申請逆權侵佔啊？我差唔多，係咪申請逆權侵佔？跟住起樓嗰啲，你話私家路啦，係咪先？潮聯豪庭嗰啲，起翻蓋啊，起翻頂啊嗰啲咁樣啊，你去做一份係咪先？即係第一樣嘢就係你霸咗好耐啦，即係。喂，大家覺得有搞錯啊，大佬有搞錯啊！喂，你話人哋霸住條路就得，你自己霸住條路係咪先？呢個其一啦，其二就係、是、大家覺得一樣嘢，喂，你真係惡啊！你真係惡啊嘛！第三就係我相信某程度上咧，係大家開始即係我估計啦，希望啦，或者我自己心目中有個期許啦，我唔知係咪咧，就係、是、喂，係咪大家進步咗咧？大家進步了，喂，事實上有時是這樣的，你經常說對準政權不斷地，喂，對準或者要對準核心那一個不斷地上升上去，又說不要搞他啦，他上面那個搞而已，然後上面那個又說他都是被人家指使的而已，你搞指使他那個，然後指使那個其實是制度而已，你對準制度，制度為什麼會這樣，就是因為人心的腐朽，說到尾就是慾望，你不對準欲望，怎麼樣對準欲望，你上升上去沒得搞的嘛，是不是，所以就是你說對與錯好撚難講，即係好撚左膠咁樣去講講咗，真係好撚難講。咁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個時期，你面對緊嘅已經唔係一個運動啊嘛，你搞清楚一樣嘢啊嘛。你而家喂，譬如你而家你之前仲會有一個佔領，嗰、那個佔領大家會覺得就係話嗰個係。你要去傾，你要去抨擊，譬如到今日啦，嗰個差佬出嚟講嘅，嗰個叫咩名啊？嗰個好高級嗰個咧，今日出嚟講，張德強嗰、那個佢出嚟講就話：，都偏離咗原本嗰個運動，使講啦，大家知道，咪而家仲講咩運唔運動啫？而家仲講咩錯唔錯衝啫？而家你面對緊嘅係民怨啫嘛，純粹係、所以呢個就係我同政府講就係話，我之前做節目做大聲講嗰陣，我係講喂，你要諗嗰樣嘢，你要諗嗰樣嘢就係話嚟緊要去承擔嘅。是你政府你面不面對到那樣嘢？好了，你不回應的運動，你不回應的雨傘革命，喂，雨傘革命都仲係，雖然佢係即係各路人馬都有，但係大家都叫做仲有一個框架喺入邊。而大家雖然係冇大會，冇一個中心嘅領導，但係大家對件事，譬如係核心的訴求啊，或者訴科所謂的初衷啊，大家都有共識，或者係對件事嘅界線有共識。喂，好啦，你唔回应呢件事，你唔回应呢个运动，你唔回应嘅雨伞革命，你尽情抹黑雨伞革命，你尽情贬低佢，尽情系冷漠地去对待。好啦，咁雨伞革命死咗，咁就冇雨伞革命咯。咁嚟紧啦，即系可以咁样去预计啦，我自己估计啦。咁好啦，雨伞革命失败咗，咁点？喂，咁就唔会再有，咁运动咪失败咗咯？运动咪失败咗咯？咁我哋啲人咪失败咗咯？咁但系你面对紧嘅，好啦，我哋呢啲人俾你推到失败咗啦。整個雨傘革命被你推到失敗了，那失敗了就失敗了，你失敗了之後你要面對的就不是我們這些人嘛，你要面對的不是商學嘛，你要面對的不是佔中三子嘛，你要面對的不是泛民主派，你想找個人抹黑都沒有啊，現在 你面對的甚至乎不是你經常口中那些所謂激進派知識分子，屌你老尾，你不斷地盡情說那裡有很多知識分子滲透那些，講咯，你咪講咯。喂，你之前去講，不斷去講呢、這個咁嘅旺角有大量嘅知識分子、激進分子去滲透，我哋議會公民都仲要出嚟澄清。喂，我哋做過啲乜嘢？我哋做過啲乜嘢？我哋冇組織啲乜嘢？乜乜物物，我哋仲要澄清回應你嗰啲咁樣。你而家你咪繼續喺度講咯。今日嗰個張咩？張德強，張德強都仲喺度講啦。喂，旺角啊，嗰度啊，嗰、那個鳩烏啊，嗰啲咁樣嘅人啦、啊，入邊滲透咗好多知識分子嘅學生遠離佢嗰啲咁樣。係啊。你咪中你中意講咪講咯，你以為鳩烏啲人會理你咩？嗯，嗰啲人唔會理你噶，冇關係噶。你而家面對緊嘅已經唔係某個組織、某個領導人物，或者係某一個運動，那個運動唔存在啦。你要面對民怨啊，咁民怨你可唔可以呼籲個民怨退場啊？運動有得退場嘅，
佔領有一退場，而民怨怎樣退場啊？民怨現在就去回最原初的東西，就是說喂，你要去解決了，你要去解決，喂，你要面對咯，你要面對咯，關我哋撚事嚟噶，唔撚關我哋事喎，唔撚關我哋事喎，莫講話組唔組織到啊，即係莫講話我哋想贏唔想贏，冇人組織到。喂，我試過內疚屋，佢哋行去邊，我唔撚知，我唔撚知，我都行跟佢哋行到個陀陀令。系啊，你又喺对中间啊嘛。系、哎、我唔知道行啦，我去到某个位置、啊、停喺度过马路过一半个钟头。咁我心谂我过好定唔过好咧？去买块鸡扒先。我嗰日冇买鸡扒，佢啊，即系你明唔明啊？你而家喂，你而家就要面对一样嘢。好啊，嚟紧礼拜四金钟清场啊，斩斩讲到好卵劲咁样，又话哇，你哋唔好乱嚟啊！你升级我升级啊！你升级我又升级噶吓、啊，你哋升级啊！你只会令到啲人吓诶、啊、警察更加。武力地去對待你哋啊！嚇、嗯啊，你哋自己小心啊，謹慎啊，嗰啲咁樣。好啦，好啦，咁清咗，你就要諗咯喎，你就要諗咯。你原本仲有個佔領區喺度，之前你清咗旺角，你就好似懟落個矮窩嗰度。嗯，好啦，冇咗矮窩，冇咗矮窩，矮仲喺度噶。嗯，矮就四散咯咁樣。好啦，你懟埋金鐘。我預計話俾大家聽，我預計話俾你聽啦，特區政府梁振英，喂，到時你咪懟散咗另一個矮窩咯，另一個到時仲講咩雙唔雙學，仲講咩學生組織，你仲呼籲啲學生遠離啲乜乜物物嗰啲咁樣，你點知邊個打邊個啫？你點知邊個打邊個啫？周街都係人，每日喺旺角晚晚係咁揾 camera 攝錄住咁樣，其實都冇乜計嘅啫。係啊，你跟住你咪係咁攝錄啲人咯，咁樣點啫？咪懟爆曬你啲 memory 咯，攝錄曬啲人咯，咁點啫？跟住你拍到嗰個就全程跟住嗰個影，跟住嗰個係準新郎嚟嘅咁樣。係啦，拉咗，咁跟住點咧？跟住點咧？佢仲有戒指喺身，我唔知有冇戒指喺身啊。啱啱買完戒指咁樣，即係你嗰件事係你冇辦法收拾，我冇辦法收拾。冇辦法收拾的重點不是在於話嗰個形式是怎樣，個形式都仲有很多變化，有很多不同的唔知會變成怎樣啦，唔知會變成點樣啦，甚至乎你係作為政府，你要憂慮是不是會有更多更亂的狀況出現，又或者是更暴力的場面出現，你是要憂慮的，你係要憂慮的，但是我同你一樣咁憂慮，有乜辦法？有咩辦法？原本係一個運動，或者係一個有形嘅有目標嘅，即係有形狀啦，或者有形式啦，有目標嘅有形態嘅一個狀況。哦，你唔會回應呢個狀況。你係要將嗰個民怨嘅形態摧毀佢、矮化佢。好啦，咁跟住然之後，佢咪自然地爆出個憤怒係唔會消失咗噶嘛？個歸根究底就係佢哋憤怒啊嘛。咁個憤怒唔消失，咁你點咧？你點樣處理咧？你而家咪就係你處理唔到咯？你處理唔到咯？嗰啲人喺度做咩啫？你叫佢哋唔好集結嗰啲咁樣，咁你咪宵禁一笨。但佢有樣嘢就俾人感覺到，就是、假設佢而家全面清曬場啦，即係再冇三個佔領區都不存在通曬車，佢會其實梁振英會當自己係立咗個功績嘅喎，佢係真係可以好同去北京交代，就話我已經完即係和平地不流血地咁樣就解決咗呢一個佔領嘅事件，但係佢唔會再深入去再解釋翻而家個民怨繼續喺度啊，鳩周圍流傳啊。當然你唔知金鐘清場之後會發生咩事啦，咁樣咁，但係佢一定係表面上就係咁樣同北京嗰邊交代嗰度呢件事就會唔係啊，佢咁樣佢可能係咁樣做咯。咁但係如果你交代到，你覺得交代到咪交代到咯、而另一方面就是其實如果你記得翻，即係可能九月28號開始，即係發生催淚彈之後，開始個佔領運動之後咧，其實你其實感覺到政府係好想揾一啲對頭人去傾嘅。即係就算你在現場嘅時候，可能會不斷有人問啊，竟邊個帶頭啊，邊個勝啊，跟住都會揾人去傾。當然你就會發現就係其實有班即係有啲組織就開始嗌退場機制啊咁樣，其實都好想有個對頭人傾啦。跟住之後發生嘅就係、林鄭見到話人少啲就唔傾啦，之後有一啲嘅行動升級又出嚟傾啊，傾過一次啦。但係之後政府就冇再去諗住揾一啲嘅組織傾，去到啊資峰絕食都話想同你對話，咁佢都係十問九唔應。不會傾噶啦，你政府唔傾係政府唔傾係預計之內，你個運動你嘅行動一路降級，會傾條撚咩？但你而家見到，但你而家實際上就係話個運動係總會升級，因為個能量喺度，個能量係嚟自憤怒啊嘛。但係你都眼見到鳩烏嘅情況係咁樣啊嘛。咁你揾邊個傾啊？
你告訴我你找誰談，你找我來談，會不即你試試找我談，跟著我說、哎、你真可憐、啊樣哎、你陰公了這樣談什麼、啊、談什麼，我都是告訴你、哎、你就慘了，幸好不是我做特首，所以他現在姿態是、哎、你老婆就到這樣、啊、你說說說第二樣、啊、是不是推出新街霸你買談看著你老婆有什麼好談，你找不到人跟你談的，你找不到人跟你傾的。但問題是他現在連做樣都不做嘛，即是說他深信這件事是 work 嘛。不明白你意思，即是 他相信，即是 他跟著旺角經驗，即我估的啫，他跟著旺角經驗，他就會覺得他這樣驅散了你之後件事 work， 即使是之後變成鳩烏革命，所以他也都沒有一個姿態想著會做些什麼，他都預計金鐘和銅鑼灣這樣清完之後，就算你發生三個地方都在這裡周圍鳩烏的話，他覺得承受得起的，如果是這樣的話。不是啊，我你不可以用呢個角度去分析嘅，呢、啊、個分析嘅角度是錯的。第一就是話梁，你嗰個分析的前設就是你前設咗梁振英是醒的嘛，屌你老尾呢個基礎就已經唔撚成立啦。咁係。嗰日佢低能的嘛，條撚樣係咪先？如果佢係醒嘅話，佢係醒嘅話就不會出現鳩烏啦。嗯。嗰件事都講唔通啦，係咪先？即係佢覺得 work 唔 work 係佢嘅諗法嚟啫嘛。咁你我哋去分析個策略，一個策略佢諗乜撚嘢冇意思噶嘛，對個局勢，因為局勢就係唔 work 啊嘛。嗯。如果唔係就因為個鳩烏嘅狀態就會話咗俾你聽唔 work。同埋嗰個反映咗乜嘢？唔該，就係咪潮聯嗌救命，潮聯司機嗌救命，你先出嚟反鳩烏，跟住然之後嗰個係張咩強啊？張德強走出嚟開記者會話，無論你哋以任何乜嘢嘅藉口講，今日開記者會，無論你哋用乜任何乜嘢藉口講，嗰、那個好明顯就係一個非法嘅活動嗰啲咁樣。喂，屌你老尾，你自己定義唔到件事點撚解非法？嗯。咁就證明咗嗰個狀況係你一發不可收拾啦、嗯。然之後你再清埋金鐘之後，嗰、那個狀態只會加劇嘅啫嘛，只會加劇嘅啫嘛。所以有啲人喺度討論緊就話金鐘清場係會點喎？我而家梗係期待佢清啦、嗯，期待佢清啦。越多人咁樣散出嚟咪越好，好過鎖喺個佔領區，大家喺個大台度互鬥，又喺城牆又撚城嗰啲咁樣，你又喺度話呢、這個，即係今日又有個報道啦、嗯，又喺度又唔知見到學民又喺度講過話，喂、哎、有啲鬼嘅滲透啊，佢就話會做啲乜嘢啊，會加劇咗。嗰啲警察升級，喂！如果早一個月我見到有呢啲報道嘅話，我屌鳩你啦！講呢啲把撚咩？你呢啲根本就係分化運動嘅講法，你根本就係分化示威啫。去到而家呢個 moment， 我見到呢啲新聞，屌你都廢撚事啦，嘥撚氣啊！你中意講邊個係鬼，邊個係人，邊個係鬼，邊啲係激進，邊啲搞散運動，冇撚所謂啦！而家，而家冇撚所謂啫，冇撚所謂噶。你而家期待緊嘅，或者係將會發生緊嘅，就係當民怨累積到咁地步，而冇一個容器。雨傘革命或者佔領基本上就是一個盛載民怨的容器、嗯、你還可以看到它是多少你、嗯、喂你接下來看不到的、啊、你接下來看不到的那你惶惶不可終日的、嗯、那你可以怎樣你宵禁或者你承受你到時你真的會承受的就是經濟影響因為你還有一個佔領的時候你說喂你這樣影響經濟喂那些人或者佔領的人都仲會熬底，仲會熬底，害怕形象受損，好似銅鑼灣咁樣，仲會搞翻啲小店地圖啊，搞翻啲小店單張啊，叫大家支持本土經濟嗰啲咁樣，冇撚人理啦，而家呢啲，冇有人理啦。咁你喂，好老實講，你又唔理，我又唔理，咁邊個理啊？點知啊？咁邊個理啊？咁政府理你啊嘛。你噶嘛啲嘢，你搞噶嘛，你講到咁撚巴閉咁樣，咁但係你點搞咧？睇唔撚到喎。看不撚到喎，喂，所以我係好撚期待金鐘清場啦，休息一陣。熱血製造，最強頻道 ，passiontimes.hk。港共政權警察對我哋私人一切暴力，將會喺全世界眼中留低個不可磨滅嘅污點。勇武漢人，勇武漢人，自殺作戰，自殺。熱血政治，本土起義。主持：黃仁達、鄭松泰。陈四，2014年12月9日，热血政治继续同大家本土起义啦。咁样咧，今日有陈四啦、柏杨啦，同埋我黄杨达嘅咁样。咁以后个 software 又唔同咗喎。咁样，咁就今日就嗱，今日系12月9日，星期二啦。
而家係8:04啦，咁樣。咁喺呢個日子咧，就呢、這個鐘數咧，就係、是李思煙咧，就喺旺角咧，哇，好好嚴重啊！呢、這個行動，佢就喺旺角，佢就喺旺角發起一個反鳩污行動，旺角遊行喎、啊，嗰啲咁樣。咁係呢個係你講一講佢嗰個講法。佢個講法就係話，佢話見到香港咧有啲不法嘅分子，就煽動一啲低智嘅人士同埋市民喺旺角。咩話低智嘅人士？係啊，低智係啊，真係邊個智啊？智力嘅智。低智人士。係，琴日話市民走到旺角街頭，去對所有嘅店鋪作出黑社會式嘅滋擾，極度呢、這個字唔識讀喎，真係死過啦又。咩啊？你咁多字唔識讀啊？真係好多字都唔識讀。極讀嗰啲咁嘅昂字嚟㗎，係咩？佢括弧嘅，因為感字入面有個心字喎。係咪亂碼？你繼續啦，極讀乜乜啦，極讀乜乜啦，極讀乜啫喎？錯字喺個喺呢個字，發出鳩烏咁叫，並且自稱為嘟鳩烏，個嘟字就好多字死咗，真係唔識。呢啲低字同埋騷擾式嘅行為，唔單止係無聊，而且係破壞法紀。我哋正義嘅香港市民對呢啲罪惡係唔會縱容同埋姑息嘅。我哋要站出嚟向呢啲犯罪分子說不，要求香港警察嚴正執法，將呢啲不法分子繩之於法，保障香港市民同埋商户嘅生活權益，唔會俾呢啲鳩烏嘅人破壞。咁就今晚佢哋會喺太子嗰邊嘅一間聖公會嘅基榮所嗰度集合。咁跟住咧，遊行去邊度啊？遊行佢遊行咧就是、由呢、這個旺角嘅永隆銀行。去到呢、這、一個即係始創中心對面咧，咦佢冇寫到遊行去邊度嘅原來？喺邊度？冇終點嘅。冇啊冇啊冇啊！漫無目的咁去。佢就歡迎大家用呢一個藍色為主，咁啊帶藍絲帶同埋帶藍遮。藍絲帶同埋藍遮咁樣。咁有個電話查詢嘅，好得意嘅，打去咧係個係秘書台。你打過電話去嘅？係啊，我都比較。你都想去？你都想參與？我想睇下會唔會有錢收。但係唔可以參與喎，大佬。我問下有冇錢收。喂，呢、這個真係好。好可怕嘅行動，反對購物嘅行動係咩意思呢？即係反經濟，你都係係咯，你反對經濟發展，反對消費，反對資本主義，呢個咩意思呢？係咪先？點可以咁樣噶？資本主義。喂，你點解我唔明白李思煙或者你哋呢啲藍絲帶？點解你哋唔好好認清個目標，對準個對象咧？你點解揾啲小商户嚟到搞呢？我唔明白你哋喎，你人哋去購物做生意，即係 去消費咁樣。如果冇我哋去消費，你哋一早玩完啦，一早完蛋啊！係一早完蛋啦！你哋係咪先？香港人就係靠我哋消費，我哋都仲要唔係外人添喎。香港人自己都香港自己消費，咁你內需係咪先？我哋刺激內需，如果我哋自己人都唔消費，我哋靠咩人消費呢？係咪？如果我哋唔消費，一早就完蛋啦！你哋係咪？你哋所以而家竟然走去搞個遊行，搞個活動，係反對人哋去購物嘅。呢、這個真係唔能夠理解，你對唔對得住購物之母啊？你敢唔敢？購物之母，你唔記得咗購物之母咩？有一個上電視喺度講，我買鳩烏啦，我哋咁樣，喂鳩烏之母，喂鳩，我哋大家都係響應鳩烏之母同埋梁振英同埋梁振英話，喂大家多啲去旺角購物啦，咁樣我哋先去啫嘛，係咪先？咁你咁樣同梁振英唱反調，咁點咧？咁點咧？所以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不可思議，不可思議。同埋佢唔知呢個遊行有冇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喎、啊，唔知啦，呢啲唔知佢啦，呢啲警察查啦，嗰啲咁樣，其實 check 到嘅，你上去嗰、那個嗰、那個有個網站，警察有公佈嘅嗰啲，但係反購物呢、這個，即係反購物呢個真係好，係咯，令到人好點講啊，即係好心寒啊，我覺得。香港會有啲咁嘅人嘅，咁苦行僧嘅突然間件事，唉，好心寒咯！冬秋有涼氣，喂，啲人搞亂香港，搞亂香港經濟，香港社會就係靠大家去購物、去消費嚟維持。香港係一個購物天堂，你喺購物天堂入邊反購物，咁點搞咧？香港仲係我哋認識嘅香港咧，我哋係咪要保衞香港咧？同埋我理解唔到點樣可以反購物？點解保衞香港嗰啲咩佢咪保自戀？唔係啊，周融嗰啲咪有幾個咩保衞香港嗰個聯盟嗰啲，點解唔出聲咧？搞個簽名係你先愛港之星，你咁愛護香港，點解唔出聲去譴責呢啲咁樣嘅呢啲咁樣嘅行為咧？咁樣係仲要係仲要係自稱係正義聯盟呢啲人嗰啲咁樣，我覺得好過分咯、啊。
我覺得好過分咯。你有本事你咪申請禁制令，旺角唔准購物咯。都好喎、啊。你咪申請個禁制令，以後旺角係唔准購物嘅嗰啲咁樣。係啊，咁咪大家唔去。但係佢咁樣喺個 Facebook 跳出嚟，會唔會有人話佢不誠實使用電腦㗎？拉佢。佢唔知喎、啊。有犯罪意圖。個證據都係佢張相㗎，但係。佢唔知喎、啊，佢我唔知呢條罪係點樣定義，但係即係我覺得反購物呢個行為真係好過分。咁但係亦都證明咗一樣嘢，就係話大家做嘅嘢係啱嘅咯。大家做嘅嘢係正確嘅咯，係咪先？咁係喂，你咪引到喂，其實嗰個效果比起之前呢、這個咁樣嘅唱紅打黑嘅效果更好啦，係咪先？哦，係喎。唱紅打黑佢你都係想惹呢啲人出嚟引佢哋反共產黨，咁但係你自己去扮共產黨真係好難受噶嘛。好難。咁你而家正正經經出嚟購物啫嘛、嗯，你正正經經出嚟鳩烏係冇人應該理論上係冇人可以阻止你嘅喎、你只要真係購物咪得咯，喂。我晚晚都有 keep 單嘅，我想講，豪大大，我梗係啦，我晚晚都 keep 單，又堅有買嘢噶，每個地方我係買，我喺報紙買本《熱血少年》，我叫報紙上開單俾我，證明我真係買，手寫單吸引，係啊，證明我真係嚟買咯，大佬，大家保障翻自己都要，你而家購物都好高風險啊嘛，係咪先？你為咗保障自己，你都買定啲嘢有單有。喂，差唔多，你話香港嘅本土運動興起都係嚟自購物開始，就係可能李嘉義嗰張人民幣 DNG 嗰日開始咯。都係嚟自買嘢。唔係嗰個唔係我發起嘅，我嗰個趁虛啫。你唔好講到好似我搞咁樣。咁呢個鳩都唔係你發起嘅。唔係，梗唔係我發起啦。而家邊有嘢我發起啫？咁樣係即係去到呢個階段，仲邊使人發起啫？購物呢啲嘢係咪？所以係證明咗鳩係有威力咯。你睇李思燕嘅反應，我好期待今晚即係究竟李思燕嗰個遊行會搞成點。嗰啲咁樣係，喂，我哋係咪最好你就最，我最希望你聲勢好大，我期望好多人參與。如果你唔夠人嘅，我哋想參與添。如果你聲勢好大就好啦。如果你好多人，有一兩千人，哇！你嗰只你最好就幾萬人喺個旺角嗰度行嗰啲咁樣，咁係咪先？咁你成個旺角俾你佔領曬，咁咪真係冇人購物喎、啊。咁咪證明，咁係啦。你最好你有幾萬人一齊去遊行，塞住咗成個旺角咁樣，咁但係啲人等啲人冇辦法購物。潮聯小巴司機即刻跪低。係啦，嗰啲咁樣。喂，你搞到潮聯都今朝都喺呢個唔知咩電台嗰商台都喺商台嗰度同佢講，喂，俾個生路你行下啦，嗰啲咁樣。呢個又係值得講嘅。雖然就係其中一個司機走出嚟講、就係話，喂，各路英雄俾條路嚟行下啦，嗰啲咁樣。喂，我都今朝見到，咁我上緊庭啦，我約略立到呢單嘢啦。我立到呢單嘢嘅時候，我都諗住就係話，喂，會唔會又有人走出嚟講就係話，唉，都話要對準嘅政，都話要對準嘅政權㗎啦。你而家影響到啲基層啦、影響到啲小商小即係嗰啲叫咩啊？即係打工仔啦、揾食啦咁樣啦、工人階級啦、哔哩吧啦、乜啦咁樣。咦，吃驚地！我今日睇成日冇人講呢啲嘢喎，係冇人講呢啲嘢喎。即係個小巴司機走出嚟講就係話：，喂，你哋搞就搞潮聯啦，你哋搞個會啦，你唔搞我哋啦。即係佢大概都係咁嘅意思啫嘛。即係話：，喂，生意又跌咗幾多成啊？佢話跌咗幾多成啊？一成多啊！生意又跌咗一成多啦！你哋咁樣搞真係唔得啊！不如喂，其實都係個會搞啫，唔關我哋事啊，唔好搞我哋啊嗰啲咁樣。喂，我心諗，如果咁樣出咗嚟講嘢之後，係咪又會有人走出嚟講，同大家講就係話：，喂，咁樣搞法，喂！搞到啲工人階級啊，搞到司機啊嗰啲咁樣，喂，不如對準翻會，點撚樣對準咗會啊？你教我啦，你教我啦。又係話沒有誰比誰高尚、啊，係咪先？你教我點樣對準咗會先？點樣對準潮聯先？係咪先？揾個註冊登記人出嚟打佢一身啊！唔通搞得咁噶嘛？會揾個 logo 出嚟，跟住推骨牌推冧佢啊？係咪先？你又話對準嗰個會啦，又或者有啲人上升啊，講過又話對準嘅政權啦，咁樣你同摩西講啊，屌你老尾！你唔撚同摩西講，摩西一嚟就放火燒船啦，你第一下就嚟啦，跟住上帝仲嫌佢慢啲，屌你老母，等我嚟啦，仆街！冇撚啲蝗蟲飛出嚟，點撚樣似樣噶？點似恐怖襲擊啊？嗰啲咁樣，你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
呢個係我唔知啦，即係有幾個因素啦。第一就係潮聯霸住咗條路好耐啦，但係即係嗰啲小巴嗰個，即係個小巴霸住咗條路好耐。呢個私家霸半個世紀啦，霸半個世紀啦，係嘛？係佢自己意思講，佢自己講出嚟，做意思講出嚟。咁跟住佢係咪意思佢係咪意思佢想申請逆權侵佔啊？我差唔多，係咪申請逆權侵佔？跟住起樓嗰啲，你話私家路啦，係咪先？潮聯豪庭起把蓋啊，起把頂啊嗰啲咁樣啊，你去做一辦係咪先？即係第一樣嘢就係你霸咗好耐啦，即係。喂，大家覺得有搞錯啊，大佬有搞錯啊！喂，你話人哋霸住條路就得，你自己霸住條路係咪先？呢個其一啦，其二就係、是、大家覺得嗰樣嘢，喂，你真係惡啊！你真係惡啊嘛！第三就係我相信某程度上咧，係大家開始即係我估計啦，希望啦，或者我自己心目中有個期許啦，我唔知係咪咧，就係、是、喂，係咪大家進步咗咧？大家進步了，喂，事實上有時是這樣的啦。你成日話對準政權不斷咁，對準或者要對準核心嗰一個不斷咁上升上去，又話誒唔好搞佢啦，佢上邊嗰個搞啫。跟住上面嗰個又話，誒佢都係俾人哋指使嘅啫，你搞指使佢個，跟住指使嗰個其實個制度啫，你對準個制度，個制度點解會咁樣？咪就係因為人心嘅腐朽咯。講到尾就係慾望，你唔對準個慾望，點解要對準個慾望？你上升上去冇得搞噶嘛，係咪先？所以就係你話對。與錯好撚難講，即係好撚左膠咁樣去講咗，即係好撚難講。咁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個時期，你面對緊嘅已經唔係一個運動啊嘛。你搞清楚一樣嘢啊嘛。你而家喂，譬如你而家你之前仲會有一個佔領，嗰、那個佔領大家會覺得就係話嗰個係你要去傾，你去抨擊。譬如到今日啦，嗰個差佬出嚟講嘢，嗰、那個叫咩名？嗰、那個好高級嗰個咧，今日出嚟張德強嗰、那個佢出嚟講就係話：，哎，都偏離咗原本嗰個運動，唔使講啦，大家知道。咪而家仲講咩運唔運動啫？而家仲講咩錯唔錯衝啫？而家你面對緊嘅係民怨啫嘛，純粹係。所以呢個就係我同政府講就係話，我之前做節目做大聲講嗰陣，我係講：，喂，你要諗嗰樣嘢，你要諗嗰樣嘢就係話嚟緊要去承擔嘅係你政府，你面唔面對到嗰樣嘢？好啦，你唔回應嘅運動，你唔回應嘅雨傘革命。喂，雨傘革命都仲係，雖然佢係即係各路人馬都有，但係大家都叫做仲有一個框架喺入邊。而大家雖然係冇大會，冇一個中心嘅領導，但係大家對件事，譬如係核心嘅訴求啊，或者訴求所謂嘅初衷啊，大家都有共識，或者係對件事嘅界線有共識。喂，好啦，你唔回應呢件事，你唔回應呢個運動。你不回應雨傘革命，你盡情抹黑雨傘革命，你盡情貶低他，盡情是冷漠地去對待。好了，那雨傘革命死了，那就沒有雨傘革命了。那接下來即可以這樣預計，我自己估計，那好了，雨傘革命失敗了，那怎麼辦？喂，那就不會再有，那運動就失敗了，運動就失敗了，那我們這些人就失敗了。